又嚟到我哋拉姑姑物語嘅頻道嘅時間啦。阿伯呢，而家已經過緊牢獄嘅生活啦。不過好似據聞阿伯幾 enjoy 下喎。而且佢話獄中嘅朋友們呢，都對佢好客氣，仲大家有傾有講添。哇哦，咁開心啊！不過話分兩頭，雖然呢，出年嘅2月呢，阿河馬咧先上庭受審，先開庭啊！咁唔知到時，不過我都講過噶啦，可能比而家阿伯判刑嘅時候咧就更加精彩嘅。不過嗱，我哋嘅孟大狀阿治娃娃咧，會唔會以大狀嘅身份咧去幫呢隻河馬抗辯？不過河馬話佢自己自辯喎，咁阿住娃話阿孟大狀會唔會袖手旁觀，翹埋雙手唔理？等阿河馬呢個好朋友上庭，一個人孤身作戰，佢會唔會化身成為護肥使者去幫呢個河馬去辯護咧？呢個孟大狀。咁據聞咧，阿孟大狀之前咧都上庭為自己做辯護嘅，佢好似贏定輸話，咁要睇翻佢以前嘅阿孟大狀以前喺庭上面嘅記錄啦。咁阿孟大狀，咁你咧就要快啲化身護肥使者，快啲去上庭，做好晒所有上庭要做嘅資料，就快啲幫阿河馬辯護啦。咁我哋一班，我想我哋一班擔定凳仔霸定頭位食蔗嘅網民食蔗嘅呢個觀眾們，應該咁講，觀眾們拭目以待，你點樣去上庭去為阿肥爺辯護啦？咁仲講下，咁其實阿伯話轉咗做控方證人，指證阿肥爺，指證阿河馬。咁我初時都覺得好開心啊！咁諗住阿伯會懟死河馬啦。咁但係又另一個角度喺度諗，其實阿伯會唔會仲念念不忘呢隻河馬？其實佢咪真係懟死河馬嘅咧？嗱，因為我見有啲行家都有啲意見嘅，咁佢哋啲直播頻道咧都會有講下。咁其實當日阿伯用武器啊，手持武器去想想嚇下河馬。我諗住想講插阿河馬嘅後尾枕嘅。不過我喺度諗聽聽到啲各界嘅各方面嘅意見，就覺得係會唔會阿伯係淨係唔係有心去想插死河馬，而係想嚇河馬咧？佢手持武器唔係想唔係想插死河馬，而係想嚇下佢，兇下佢，等佢你仲去勾佬，你仲去諗住離婚？呢個搞婚外情啊，可唔可以咁講咧？定係諗住離婚有意向咧？呢個掛住阿平哥哥咁樣咧，會唔會阿伯想嚇阿河馬？咁咧就令呢樣嘢咧，就係大家可以值得探討嘅問題嘅。咁如果阿伯真係對河馬餘情未了，咁就真係另一番角度去諗啦。河馬會唔會仲對呢個450萬念念不忘咧？
因為佢兩個仲未離婚嘅喎，河馬仲係阿何太嚟嘅喎，咁就另作別論啦。喂，你哋唔好玩轉個法庭先得㗎，係咪先？我初時都係咁諗，冇理由啊，真係坐監㗎喎，冇理由佢哋兩個會咁樣玩轉個法庭㗎，人哋有規有矩㗎喎，定係阿伯對阿河馬念念不忘，兩個喺度玩呢一個玩轉呢個法庭咁樣呢？